嗱，一位嚟自雲浮嘅梁小姐，佢由於佢係第一次買翡翠手鐲嘅，咩都唔識嘅，但係睇咗老夫子嘅視頻，覺得好實在，就直接過嚟同我講話，叫我幫佢揾翻條噴佢膚色嘅。咁我同佢一睇佢咁靚女，咁後生，唔使睇啦，肯定中意白月光嘅。嗱，佢睇睇就揀啱咗呢條冰白月光，佢自己又好滿意，即刻就落咗訂啦。嗱，我依家即刻同佢規劃下先。由於梁小姐佢自己要嘅圈口咧係55之內嘅，最好就54多少少咁解嘅。咁我諗住幫佢做54加咁上下嘅。而家我哋嚟加個圈口先。53.7，降翻少少，執翻正就 OK 嘅，1分啱啱好嘅。嗱，依家條手鐲咧又已經係再三咁檢查過，係冇問題噶啦。嗱，我哋只需要將個圈口降翻少少就得噶啦。嗱，由於呢條貨係本身係完美嘅，我哋只需要正常咁加工就 OK 嘅。嗱，即刻就攞起貨。嗱，我哋依家嚟降啱個圈口先。嗱，54.3啱噶啦。而家我哋再收翻正個外圈，跟住就 OK 嘅。嗱，由於梁小姐咧，佢係要做圓條嚟嘅，所以圓條嘅做工同埋正圈嘅做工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我哋依家先將個內圈個角先攞出嚟先。嗱，圓條咧佢一定要對稱嘅，內圈個角有幾大，外圈個角就要到幾大嘅啦。等於先圓啊嘛，如果唔係佢做出嚟唔圓嘅，好唔好？做翻外圈個角。嗱，我依家就將佢內圈個圓嘅弧度整出嚟先。佢正圈個底係平噶嘛，你圓條係內外一樣噶嘛，一定要圓嘅。我哋依家就將個內圈整圓佢先。依家內圈個形狀已經出咗嚟啦，係咪圓咗啊？因為佢成形啊嘛，我哋只需要收啲線就得啦。搞掂，而家條圓條嘅形狀就已經出咗嚟噶啦。而家啲光感即刻攞去過砂。嗱，依家條毛杯又已經完全成咗型噶啦，我哋再度下個尺寸，再三檢查啦，跟住再攞去過砂，同我預想嘅係完全一樣嘅。咁啊，4.3個圈口，10，啱好一分。嗱，即刻就攞去過砂，過埋呢條砂個形狀，基本就固定咗喺度嘅。嗱，依家睇起身成條手鐲係咪冰緊都慢慢全部呈現晒出嚟，用多兩下先。嗱，依家最後一條砂噶啦，過埋呢度，過埋砂紙就可以拋光咯，搞掂。嗱，所有嘅砂已經過晒，依家即刻攞過去拋光。嗱，依家條手鐲咧，所有嘅砂就已經過晒噶啦。依家畫光嘅狀態之下咧，佢都起膠緊嘅，起光嘅，所以呢隻貨咧，梁小姐揀得真係好啱嘅。嗱，一陣間拋完光出嚟咧，肯定眼前一亮嘅。嗱，依家就能攞去拋光先。冰夜光嘅，好似帶冰嘅手鐲咧，我哋拋光只需要輕輕咁拋就得噶啦，唔需要大力嘅，就輕輕咁拋，啲水頭就已經好容易就呈現出嚟到嘅。搞掂，就能整埋個內圈先，水嗰度撈起身，即刻睇起身好明顯嘅。搞掂，我哋攞嗰邊睇睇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，哇！起完火之後，效果幾亮麗啊！白月光咧係美惠靚麗、新新年年嘅。嗱，我哋行家都叫佢白冰。嗱，只要有足夠嘅白嘅冰種，戴上手咧先會有初戀嘅感覺嘅。嗱，但凡係有啲光線滲入去咧，你就會起熒光感噶啦。嗱，希望梁小姐收到呢條白冰月光會中意啦。嗱，我依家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幾時夠真實。哇！都泛起微微熒光感嘅，呢種冰月光咧真係好少見，總之夠晒腦啊！嗱，好似呢種白冰月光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中意嘅話咧，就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等老夫子同你哋安排。